大家好，又係我夫人啊。咁喺上集咧，大家可能咧都已經睇過我關於講五行養生方面咧，就係講關於水太旺嘅話咧，身體會出現啲咩毛病啦。咁就係即係同大家重複翻啦，就係會令到個腎功能咧就會唔係咁好㗎噃。咁我今日咧呢一集咧就會講翻啦。咁究竟火重嘅人啊嚇，可能你命格當中咧就係火好多啦，又或者你唔講命格嘅火啦，純粹講五行養生當中，咁你如果成日啲中醫會同佢講話火好猛啊，咁啊火猛咧亦都伴隨住有一句説話叫做陰虛火旺。當你嘅陰一虛，你個火就旺啦。咩叫陰虛火旺咧？陰咧其實就係你嘅腎水，再加埋你嘅精血啦。咁啊，男人嘅精血同女人嘅精血咧，大家都知道藏喺邊一度噶啦。咁當你嘅精血唔足嘅時候，就抑制唔到你強勁嗰個旺嘅火咧，咁你就會導致有好多身體嘅毛病發生啦，例如高血壓啦，咁啊或者心臟病，最嚴重嘅情況會點啊？就會中風啦。咁呢一律嘅情況咧，即係同你火太猛或者中醫角度所講嘅火太旺、陰虛火旺有關係啦。咁你會問啦，咁其實我淨係心血管唔好，其實同我個性功能方面究竟有咩關係咧？咁啊絕對係有關係嘅。其實咧，當你嘅身體咧開始咧調節唔到，當你嘅陰精係足夠平衡到你嘅身體嘅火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根本就唔會咁容易有心血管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同時間咧，當你見到自己有心血管毛病嘅時候咧，你其實你嗰個腎功能啊、你嘅精血方面啊等等呢啲咁樣嘅嘢咧，都係一種警告，話俾你知其實都出咗問題啦。咁我哋究竟可以點樣樣做平衡翻身體嗰個火氣啊？咁點樣可以降低心血管嗰個問題啊？咁啊，今日夫人咧就帶嚟咗兩個產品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噔噔嗱，呢一個咧就叫做咧 Q10 脈動 Q10。嗱，呢個脈動咧就唔係叫你咩眼看手脈動嗰個脈動嚇，係脈搏跳動咁解。佢裡面嘅成分咧就係有 Q10 啦，同埋水飛計為主嘅。咁呢兩個產品咧，第一咧就係我哋能夠幫佢通血管啦，另一方面咧水飛計咧就係有護肝嘅成分，再加埋佢係能夠幫你咧令你嘅細胞更好地吸收。咁樣咧就同埋對抗呢個自由基，冇咁容易老化嘅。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長期嘅保健產品啦，對於身體咧都係有好多好處嘅。咁可以保養你嘅血管啊，咁免受你可能已經覺得自己血壓唔係咁好啦，心臟又唔係咁好啦，咁其實就可以長期考慮使用呢個產品啦。又或者你經常捱夜啊、食煙啊、飲酒啊、唔瞓覺啊，咁亦都係需要呢個產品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同時間其實除咗呢個產品之外咧，仲可以同時配合翻我哋嘅精力丸。咁精力丸唔陌生啦，大家都咁佢主要成分咧就係生蠔精華啦。咁今次咧呢一個產品咧又有啲唔一樣嘅，佢係改良版精力丸2.0。咁佢入面加咗咩咧？今次咧就係加埋海參喺入面嘅海參精華。呢兩樣嘢就係生蠔精華再加海參精華，呢兩樣嘢正正就係滋陰補腎嘅產品啦。咁正正亦都可以咧對抗翻頭先我所講嘅陰虛火旺嘅情況啦。同時間補腎之餘，亦都咧令到你嘅心血管咧能夠平衡一啲，平衡翻你嘅火太猛、火太燥嘅呢一個情況啦。長期食用嘅話咧，對身體唔會有害嘅，尤其是你係嗰啲火猛體質啦。你哋成日都話，我覺得好容易生痱滋啊，成日都好容易熱氣啊，平時可能仲會有口氣啊，或者咧成日容易喉嚨痛啊、聲音沙啞啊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其實就可以食呢兩種產品咧，兩樣都係可以去選擇嘅。或者同時兩樣嘢一齊食都係可以嘅噃。咁如果兩者之間一齊買咁啊點啊夫人？咁當然係會有個優惠俾大家嘅。呢個叫做滋陰補腎強心臟嘅孖寶，咁係會有個優惠套餐嚟嘅。咁係究竟個優惠價錢係點樣樣咧？咁啊歡迎大家咧都係留意翻呢個電話，咁啊可以 WhatsApp 去聯絡我哋去了解翻呢樣嘢究竟係幾多錢啦，同埋亦都可以去了解翻你嘅身體究竟適唔適合食呢兩樣產品咯。下次就同大家講一講五行當中咧土同埋木啊太旺盛嘅話咧，又適合咩產品，同埋身體又會有咩問題發生咯。咁下集再見啦〜